否則嘅話咧，佢哋會係不斷係欺壓我哋，以佢哋咧嘅管治嚟管治我哋香港㗎啦。我哋對於呢一個爭取，今日咧係我哋一個非常之失望嘅日子，因為咧我哋就算有一絲嘅希望咧，今日其實都已經完全係幻滅㗎啦。我哋係睇到咧，我哋要求係冇篩選，甚至乎我哋一啲溫和一啲嘅方案咧，其實而家咧根本都係完全冇考慮嘅餘地，而且今日講嘅咧明顯咧就係比較之前嘅選委會嘅方案咧嘅選舉嘅方法咧，其實咧根本就係一個倒退。而且更加令人失望嘅呢，就係今日講咗嘅，基本上就係如果你唔接受呢一套咁嘅方案呢，可能以後永遠都係咁噶啦嚇。咁所以呢，我諗香港人一定要認清楚，我哋而家面對唔係就話要袋住先食住先，我哋要面對嘅就係一個長遠點樣去爭取。我哋香港人知道，我哋咁多十年嚟爭取咗，都知道乜嘢嘢先至叫做真正嘅民主，乜嘢先至叫做普選。而家俾人哋咁樣指鹿為馬嘅，係咪我哋就要接受呢？我哋香港人一定要攞翻我哋嘅基本嘅，我哋最基本嘅核心價值出嚟，唔可以再俾中央繼續咁指鹿為馬，然後就叫我哋食住先。今日我哋非常失望，但係我哋唔會氣餒。今日我哋失望嘅地方係中央政府俾咗一個完全唔能夠俾到我哋真正選擇嘅一個政改嘅方案。呢個政改方案我哋一定會喺立法會裏頭否決佢。我哋更加傷心、更加失望嘅係喺呢個過程裏頭有好多朋友係提出咗一啲方案，努力去嘗試尋求一個香港滿意、中央滿意嘅一個解決方法，但係呢啲方案全部喺今次嘅決定裏頭呢係抹殺晒。溫和派亦都喺今次裏頭提出咗，可唔可以唔好喺今次落閘，將具體嘅方案留到去下一個階段再傾。我哋用時間換取空間再傾，但係喺今次裏頭都得唔到接受。所有嘅善意嘅一啲嘅做法都唔能夠得到良好嘅回應，整個嘅決定過程到決定嘅結果都係令人非常非常失望同埋憤怒。所以喺呢個問題上面，我呢度咧要表達一個非常之沉重嘅抗議。但係我哋都唔會氣餒，爭取民主係必須要一個長期嘅努力同埋奮鬥。我哋作為教育界，我哋作為香港市民，我哋都會一代一代咁樣繼續爭取落去。我哋亦都會堅守我哋嘅崗位，同埋我哋所擁抱嘅各種嘅核心價值。我哋要捍衛我哋自由，我哋新聞自由也好，言論自由也好，我哋司法獨立也好，呢啲重要嘅核心價值，我哋唔可以後退。所以喺呢度呢，我哋咧係一定會繼續堅持努力落去嘅。今次呢個落閘嘅決定咧，唔單止令人失望同埋憤怒嘅，仲有就係我哋會問一個問題：而家係第二部曲決定咗，3、4、5部曲，我哋香港人點行咧？所以我哋泛民嘅朋友、民間嘅團體咧，都會睇一睇清楚，到底而家原來北京政權俾我哋嘅所謂普選咧係咁嘅形式，唔係我哋要嘅一個三權嘅真普選。到底嚟緊政改裏邊嘅討論仲有冇空間？唔知道。不過我哋有個責任就係話，嚟緊呢個政改嘅3、4、5部曲，我哋一定會話俾北京政府聽，同埋特區政府聽，乜嘢叫做真普選？咩叫做提名權、參選權同埋投票權被尊重嘅普選？利用呢個好好機會話俾佢聽，我哋爭取咗咁耐嘅係要呢樣嘢，唔係一個落閘咗嘅一個普選。有冇詢問？想問翻你就一定會反對，就係即政府拎咩方案出嚟咧，都係冇得傾啊，定點啊？你哋我哋再講一次就係人大今日嘅決定，我哋23個會否決佢。咁但係譬如嚟緊即係政府拎嗰啲草案出嚟咧，你係連參加票投票委員會都唔嚟㗎啦，都唔參加。到時再開翻會再傾係咪？票就一定投反對。OK。係。即係你講到話，即係唔會氣餒啊，唔會社會沉着咁樣啦。其實下一步係
爭取普選咧有好多嘅不同嘅形式同方法，佔領中環係其中一個，而我哋23個都支持佔領中環呢個行動。為我嚟講，佔領中環係新一波民主運動嘅序幕。咁各位咧，泛民立法會議員出嚟回應翻人大政改框架嘅決定，佢形容今